各位女士們，千祈唔好自責另一半影相唔靚。正所謂多一點讚賞，多一點成長。今日你發脾氣話佢影你影得唔靚，佢只會越嚟越冇心機咁答你。咁你個樣係咁，我可以點啫？唔使嬲，唔使問，買多幾件靚衫化妝品。就嚟聖誕節啦，睇路啦各位。冇車就係要搭 Uber 咯。有位姐姐啊，你而家去邊呢？幾熟人？好心。已經係8點半啦，但係架車都仲未到。8點9就要開車。見到啦，見到個車頭啦。你睇呢班人，叱咤風雲咁啊！嗱，呢架就係我哋今日搭嘅車啦。吓？去邊話？佢唔係去 Banff 啊，妖係呢架。食蛋啦，食蛋啦。起步，俾大家睇下安全小先鋒。我哋差事要起身同我哋講，冇扣冇扣冇扣。咁差啊！包子咁乜嘢？2 hours late。啊！快啲影翻張相先。哇！我又影，我又影。我哋俾啲旅客嘅 feel。係咩？呢間嘢係一定要睇㗎。你竟然中意食杯啊？邊度見邊？係喎。幾時中意買啲咁嘅嘢啊？係喎。呢幫我影張相。其實呢個都得意嘅。但可惜我而家已經唔中意米奇老鼠。真係唔耐煩啦，唔耐煩啦。真點加拿大人？哇，好得意啊呢個！好唔好食？做咩整佢門口咁樣食？喂，停 ，R 啊！佢竟然冇，喂有 Walkie， 係啦，火狗，喂最底嗰個，入名嘅老母狗命就有，又有齊晒添。Welcome， 佢唔 welcome 你喎。哇！蘋果啊！啊好啦，你冇晒我憎死你啊！陣間你而家買喎，你而家買，嚟你而家買，我求下你，你買啊你買啊！你咪想食多啲？章魚，哇！好彩搶閘早咗嚟食，跪低。你知唔知垃圾桶咧？唔係咁樣開唔到啊！將佢懟入去，跟住入邊有個掣，咁樣先開到噶。哆啦 A 夢感冒嘢俾邊個？呢幾大盒？哇！呢隻咩嚟㗎？點解佢係喺人哋嘅屋企嗰度嘅？佢方平我咁竇咗架底。哦，原來有嘢食嘅，定係啲人自己買㗎？That's the rule. Okay, we're doing the thing. Is this video? Yeah. Okay, have a bad Christmas, okay? I hope it's horrible. There we go. We did that. Yeah. 你真係 Merry Christmas！ I can do that. 你喺呢度剪低咗啊？跣咗下啫。哦，好啦。準備好未啊？喂，喐啦！快啲啦！走！猜輸咗過去嚇佢，快啲啦！點解啊？猜輸咗都唔緊張。我冇。呢個有啲小遊戲玩啊，你要玩啊！轉翻入去。狗。嗱，如果你話你買呢隻杯咧，我都覺得 make sense。你中唔中意呢個袋啊？但佢哋真係好勁咯，但我唔會嘥錢買咯。出街啦，肯定。
可唔可以停止啊？唔好再咁樣揸住我架底，咁樣逗住我啊！哇，好專業喎呢度。OK 喎，佢識得引佢喎。我哋點樣影好咧？用佢哋幫我哋影。芝麻開幕！啊，你嘅爆谷片。而家要買呢個蜂糖味啦，係咪？你點解唔怕醜啫？我都未怕醜啊！支籌添。啊，就喺呢度啦。佢有得試食嘅啲雪糕，我哋入去試食。阿文，幾多？呢個係傳說中佢50層嘅千層麵。你黑啲定佢黑啲？係時候講拜拜。哇，好靚喎！